呢間就係去大阪排隊都要食嘅三文治，冇講笑，佢門口真係長期大排長龍，同埋佢連招牌都冇得塊帆布嘅咋。如果你要堂食咧，起碼排1個鐘以上，因為入邊係勁細嘅，所以我就揀咗外賣啊，排咗半個鐘就攞到，勝利仔嘅姿態。但人哋就講到明唔好喺條街度食，所以我哋就搭翻的士翻酒店慢慢嘆。我哋買咗2件蛋同埋1件牛扒三文治，我會叫佢做爆餡蛋沙律三文治咯。你睇佢幾厚，就快爆出嚟咁樣啊，都係580 yen 咋。いただきます。一啖咬落去啦，中間啲蛋沙律係好 soft、好 creamy 同埋好嫩㗎，你睇下，口感好綿密，個醬又唔會好漏，真係每一啖都好幸福啊！我勁中意呢個蛋沙律三文治，食到污醉狗都唔理啦。其實食完個蛋三文治已經飽咗大半啦，好彩我份牛扒三文治咧點咗份細嘅啫，但係細嘅中間都勁多牛扒咯，圍翻港紙大概70蚊一份。佢啲牛扒一啲都唔係，係嫩得嚟多汁嗰隻啊！而家食落咧係好有咬口嘅喎，睇翻原來佢哋係用牛橫膈膜去整呢個牛扒三文治，咁樣先可以做到又有咬口又嫩又 juicy 啊！兩款三文治我都好中意啊！呢間你哋去大阪一定要試，記得 follow 我新嘅旅遊 IG，嗰度有更加多嘅旅遊資訊。